哇，好脆喎！黑松露大腸，唔係黑松露大腸，黑松露淮沙。等咗半個鐘啦，豬油飯啦。唔係等咗半個鐘啊，我唔止半個鐘，而家等咗。佢又屙塞人哋廁所啊！超好睇啊！但係今日要去商場滿足位小朋友。點解我哋會嚟商場唔行戶外？就係因為佢啊，亦嘅公仔啊，佢啊。本身我哋可以去戶外去影好多相，好似琴日咁㗎。我哋分道揚鑣個靚妹去玩做咩？我要行 KTV，我要去9個9嘅快樂啊！我要睇呢個。點解我姨甥女要換呢個袋？唔係 Hello Kitty 嚟，唔知咩 Kitty。聞落去嗰個辣椒味好重咁嘅。呢個好似幾好食喎，呢個粉絲。係啊，啲人湯味。爛啊！張凳你起身啦。拜拜。我哋喺商場停車場，想轉個彎都塞咗成3分鐘。明明可以個零字就嚟到啦，我哋塞車係咁塞3個字。金山記食鴿啊，大家。係啊。同埋包西瓜燉雞。微辣啊！食好耐啦，正做得好。大家好似幾靚喎呢個男仔。哇，好脆喎！好脆啊真係。哇，好脆喎！剝剝香。唔止塊皮脆啊，啲肉仲好腍，仲要冇臭豬味嘅。搞。嗌咗2隻味乳鴿，呢個係鹽焗乳鴿。哇！椰子雞啊！應該做咩？好甜喎！大腸，咁啊！個醬金標啊，食咬落去，好韌啊！黑松露大腸，走啊！唔係黑松露大腸，黑松露淮沙。好好食啊！我哋係叫咗鹽焗噶嘛，搽嗰啲。Thailand 係冇呢個 Thailand 要行嘅。我先阿姐同我講呢度有麵食添。有麵食嚟嘅，因為真係唔地食緊麵啊嘛。咁咪要俾錢有貴啲先有，可能貴啲先有嘢食啊。47分啦，而家 book 咗8點半㗎。佢同我哋講入邊啲人仲未出嚟啊，其他人 book 咗嘅已經入咗房啦，爭我哋啫。等咗半個鐘啦，豬油飯啦。唔係等咗半個鐘啊，我唔止半個鐘，而家等咗。有冇幫佢拉背啊？有啊，好多呢個咁樣嘅。試完我哋80分鐘嘅腳部按摩，係會有提供少少嘅背部按摩㗎，但係嗰少少都有一半時間㗎啦，按背冇問題，都幾舒服嘅。但係佢拉我其中一邊嘅時候，我話有啲痛啦，叫佢細力啲，佢冇理我，佢繼續拉，叫我忍下添啊。按完喎，有雲吞啦、水餃同埋麵餃，我梗係揀咗個雲吞啦，但係之後都要去食嘢㗎。呢個咁樣罐裝咖啡嘅，佢又屙塞人哋廁所啊！佢唔係第一次啊，幾次啦已經。你去每一個酒店都屙塞人哋1次廁所係咪啊？真係冇啦，我覺得係唔得咯，會爛㗎。直接出發去珠海。唔係珠海啊！你收到個信息係去邊度？翻香港啦！我翻去我而家 OK。我哋翻屋企啊！你喺度做緊咩啊？佢睇緊毛。天氣有變，有毛毛雨。哦，又要行商場啦！好大碗喎！係啊，你中意食㗎？有啲鹹我都好，我都 OK 喎，幾好食。凍雞全部都咁大嚿㗎，細嚿啲啊！啲粉唔辣㗎，好食得。咁啊，咁快！好香喎，其實個蛋炒飯，大塊豬肉，佢啲盒子好長，好中意食。我要嘅。呀！我要食1嚿榴蓮，呢個係咩啊？哇！好食喎！好掂啊！唔係好勁嘅 ，OK。我呢個真係唔係好掂。唔甜喎，好味喎。又係皮呢個100蚊㗎。但係我都係覺得熊貓得意啲咯。咩啊？熊貓都係張皮。哇！熊貓太大嚿喎，你開咗皮出嚟。有啲硬㗎。85蚊喎，即係你攬住成個心姐喎。好多人啊！但好多都係本地人嚟嘅，其實。係 local。又嗌韭菜。要吃的是烂碗饭。哇！
係咯，嗱，熟練到啊！烤雪梨，烤烤啊！烤雪梨，香芒椰蜜糕。哇，很美味，開吃！形容下點樣微微法啊？椰汁好有椰汁味，芒果好有芒果味。我哋終於翻香港啦，好攰啊！會我哋有得食薯片啊！我哋買咗好多有薯片咩？我哋買咗好多零食，唔係買啊，係夾咗好多零食啊！